呢次我哋運貨去南洋相當之順利，孫家所賺嘅錢全部好清楚咁寫咗喺帳簿裏邊。二奶奶你講，數目分明係好事。同二奶奶做嘢點解唔老實啊？但係有啲嘢你對我唔老實。二奶奶入嚟啊！咦，英姑喺湖南翻咗嚟咩？二奶奶飲杯蓮子茶啊！呢杯嚟唔該晒，英姑。哇，好彩啊！啱啱嗰一次搭冧山嚟之前班火車翻嚟。你係咪有説話應該要同我講㗎？我要講嘅，我諗英姑同二奶奶你已經講得好清楚啦。點解個女人仲喺度啊？你意外又好，天意又好，但係入咗我哋孫家咁耐啊，一句都未提過嗰個女人會同秀東一齊翻嚟㗎。我諗二奶奶都聽過個古仔，係一個和尚孭女人過河嘅。所有嘢我已經放低咗，點解你仲想孭翻起？對於我嚟講，今時今日冇嘢重要得過同二奶奶一齊合作做生意。冇用嘅人擺多喺身邊冇所謂，我信唔過嘅人，我絕對唔容許佢喺我面前出現㗎。我明嘅，二奶奶，只擔心都有道理。我莊寧向天發誓，如果有泄漏半句天柱嘅身世，就保佑我家破人亡。如果冇乜嘢，我出翻去做自己嘢先啦。失陪二奶奶。二奶奶，唔俾隨便入嚟㗎。我真係想拜訪阿大爺啫。我唔係任何人都肯見嘅。不過莊先生係我孫家大恩人，當然要另眼相看啦。都係大爺俾面啫。聽人講清心齋嘅層次既古雅又有氣派，所以先忍唔住入嚟見識下啫。咁你感覺如何啊？聞名不如見面，果然別有洞天。係咧，大奶奶點啊？大奶奶？哎呀，唔好意思添，大爺嘅前妻已經死咗咁多年，我仲以為你續緣添。我唔會再娶噶啦。如果大奶奶聽到你對佢咁情深，佢九泉之下一定會安慰。鬼得閒同佢情深咩？我最怕啲女人啊，麻麻煩煩就真。係，女人真係好麻煩，尤其是可愛女人就仲麻煩。咁莊先生有冇遇到可愛女人啊？可愛嘅女人唔係已經全部都死晒啦咩？得翻啲麻煩喺度獻世啫嘛。咁而家你就知道點解我唔再娶啦。唔好走擺晒喺度，一陣等二奶奶嚟分配下。志仁，你真叻仔啊！喂，咪住，你哋係咪送錯地方啊？我哋已經叫咗花籠訂噶咯呢啲花咧係莊先生同阿志恒特登揾人送嚟噶。係啦，寇老爺，你中意邊幾盆嘅，咪攞翻去你嗰度擺咯。喎。咁多謝啊，莊生。二奶奶，而家舅母，而家莊生，乜咁客氣送咁多花嚟啊？多謝晒喎。唔使多謝。南洋嗰邊生意越做越好。如果二奶奶唔介意嘅話，我遲下仲想將孫家嘅帳房變做金庫添。
舅母，呢一份係豐盛行嘅，我哋兩個嗰份，我同莊玲已經收起咗噶啦，你可以放心，我哋一定唔會虧待我哋自己嘅。呢次真係辛苦晒你哋啦！呢盤生意賺咁多錢，咁你以後有咩打算啊？乘勝追擊，做更大投資，賺更多嘅錢。我哋已經佔領咗南洋嘅市場，點解唔再行遠一啲呢？其實除咗開拓南洋嗰邊，我都有諗過發展舊金山，因為嗰邊唐人多，應該會有作為。好提議喎，我都識有幾個同鄉喺嗰邊搞啲小生意嘅，咁樣有個照應啊嘛。而家你嘅意思覺得點啊？我考慮下啦。